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如天網蓋塵灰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，遺憾亦太多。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時分秒暗藏背後多。如若再觸碰之後，一切掠過，留着清晰的思緒片段零落，原物仿似這樣蒸發味覺，微妙分析揭示結果。如若再出錯之後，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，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有台有凳，不過係爭白太陽姐啫。你明明係中意佢咯，如果唔係佢點會同第二個女人傾偈？你會嬲啫？呢啲叫呷醋啊 ！Terry 同 Mabel 見古彩你傾到戲嘅嘢啊嘛，唔預埋我啊，我都想俾啲意見噃。Madam 妹呢個角色我係志在必得嘅，只要你肯講一句，曹生一定會聽。哇！點得啊？跟住你又凍親咯喎！呢套戲我哋個個都好重要㗎。死人啊！死人啊！未得嗎？添 Sir， 知唔知咩環境啊？死者 Annie 潘係最後一塊骨頭嘅女主角，今日第一日開鏡拍攝，最後出現嘅時間係2點半，之後一個人上咗3樓休息。大概4點半左右，導演叫佢埋位，保姆 Rosa 上房唔見佢，啲人就周圍揾。最後就係茶水阿姐發現死者，其他工作人員都喺實屋嘅另一邊，好少喺呢邊出入㗎。如果唔係茶水阿姐下邊推下午茶經過，見到地下個影，我高頭望上嚟都未必咁快發現死者。Madam Dr. Koo， 我哋都啱啱到，同 Tim Sir 我哋講緊發現死者嘅經過。刀柄有雕花，相信都採唔到指紋。初步估計死者應該喺上面間房跌落嚟。咁我 Andy 同導演講話，想個鏡頭一個 shot 落喺2樓嗰度跳落嚟。咁你都知啦，用到替身要教好多嘢噶嘛。唔係，即係佢如果要用替身就要教好多嘢。咁所以我哋咧就跳拍咗 Cherry 嗰場先。咁 Andy 就可以上去休息咯。事關呢一間屋咧，我哋都要拍3日嘅。咁所以我哋喺上邊就一人一個姐姐一間房，就俾佢哋休息咁樣咯。咁第一間咧就係俾阿 Andy 嘅。跌落下邊平台，喺死者嘅手度黐住啲黃色嘅纖維，同呢條窗簾扣嘅穗好相似。我估計當時死者係俾人用刀拮傷，諗住向後退嘅時候，就踩到地下呢本雜誌，跟住就失去重心跌咗出窗。咁即係話佢跌落去嘅時候，可能搲到窗簾扣嘅水，所以黐咗啲纖維喺度。呢個刀架有可能向我哋反空氣。
阿 Sir， 我真係唔知發生咩事㗎。我成個晏晝都喺呢度做嘢。頭先 Andy 啊，仲話一疏落要喺2樓度跳落嚟，跟住咧我又要另外臨時調一場戲上嚟跳拍，我又要叫武子華哥同我替身夾下啲動作。我忙到甩碌啊！我真係唔知樓上發生咩事㗎。我係 Annie 嘅替身，一直都喺下面拍緊嘢，我乜嘢都唔知啊。我中文底唔係咁好嘅，咁我揾咗服裝阿珊姐幫我將份稿拼音咯。我頭先坐咗喺後邊，好俾心機咁樣讀㗎，好多人都睇到㗎。晏晝呢段時間喺邊啊？我咪喺度等埋位咯。Sorry， 你哋唔好再問我啦，我已經俾人問緊啦。你有咩打電話俾導演啊？我哋喺 Annie 休息室揾到一盒黐咗呢類型貼紙嘅眼影，係咪你嘅？你話紫色嗰盒係我借俾佢㗎，我所有啲嘢都黐晒貼紙嘅，咁樣唔驚唔見啊嘛，係。點解你會借化妝品俾 Annie 嘅？你同佢唔係唔啱嘅咩？我哋扮嘢㗎咋，如果唔係咁，我哋點可以3日唔埋2日就見下報？其實我哋師弟係好朋友嚟㗎。喺 Annie 死嘅時候，你做緊啲咩？你唔係懷疑我殺咗 Annie 啊嘛？我點會殺 Annie 啊？你淨係答我，你當時喺邊做緊啲咩嘢？身邊有啲咩人？我講俾你聽都得，但係你唔准揚出去㗎喎。我哋調查資料全部都係保密嘅，唔會上警訊嘅。其實嗰陣我同 Tony 一齊喺房入邊咯。喺房裏邊做咩？孤男寡女共處一室，你話我哋做緊咩？我咩都唔知㗎，一直都喺泳池旁邊，咁聽見有人大嗌有死人咯，就跟埋去睇啦，就見到 Annie 死咗咯。你上 Annie 間房度做咩啊？我喺 Annie 間房度揾到隻咖啡杯，杯度有支飲管，同你支一樣，都係有被咬過嘅痕跡。咬飲管好平常嘅啫喎，點解一定係我啊？你唔認唔緊要，我攞你支飲管同 Annie 房嘅飲管翻去做 DNA 比對，就知你有冇入過 Annie 間房。係啊，我係有入過去。但我冇殺 Annie 喎，係大概2點2個字到。我想樓上換翻衫嗰陣，咁啱撞到佢換衫行出嚟。之前喺記招嗰陣啊，佢揾件衫嚟嬲住我喎，已經好鬼興㗎啦。後尾撞到佢，仲眼超超咁喎。咁攞起上嚟啊，咪入佢房，一杯咖啡潑落佢啲衫度出氣咯。潑完咯。條氣順翻，我換完衫啊，都落翻樓下啦。嗰時 Annie 仲喺泳池旁邊同導演炸營添。Man 妹咁型咁叻，梗有2樓跳落嚟一 shot 直落，咁先顯得出佢身手噶嘛。咁啊好型，不過好危險喎。梗係危險啦！如果唔係要替身嚟做咩啫？嗰時佢仲生勾勾喺度㗎，大把人可以做證啦。之後佢上咗樓上，導演話要跳拍我啲戲份先，咁我咪全程留喺泳池旁邊拍嘢咯。之後茶水阿姐大叫話有人死咗啊！死人啊！死人啊！咁我先同其他人一齊埋去睇啫嘛，我點樣殺佢啫？係定唔係我哋會去查？唉，而家咁大件事，都唔知交幾時先開得翻工。不如咁啦，你收工先啦，有工開再 call 你啊。死者肝溫係35度半，估計死亡時間應該係3點到4點。但因為把兇刀插得好入，所以有可能係刺穿腹部大動脈失血過多致死。不過真正死因，我翻去解剖完之後 send 個 report 俾你。另外喺死者嘅指甲度揾到少量血跡同埋皮屑，有可能係死前同兇手爭持過，搲傷咗對方都未定。除咗發現屍體嗰時，你最後一次見到死者係幾時啊？咪喺 Annie 上房嗰陣咯，我啱啱經過，見到佢同人嗌交。同邊個嗌交啊？同阿 Cat 姐咯。我警告你，你唔好咁過分，我都有底線㗎。你有底線，我都有我嘅原則。如果你咁硬嚟嘅，我隨時放退。見到兩大阿姐喺度嗌交，我仲唔走啊？費事多是非啊嘛。
得噶啦，曹生，我會 handle 到噶啦。係嘅，曹生，有新嘅消息我會打俾你噶啦。李小姐，Madam Ma，有咩可以幫到你㗎？請問你最後係幾時見過 Annie 啊？未就係佢上課休息之前咯。咁係喺泳池邊，定係喺上課嘅樓梯嗰度啊 ？Madam， 你似乎都已經有答案啦。茶水阿姐話你同佢嘈過，係因咩事啊？我係同 Annie 嘈咗2句，不過係人都知道 Annie 出咗名難服侍，佢要求多又唔合理，我真係冇可能滿足到佢要求。係邊個位傷嚟㗎 ？Dr. Gu， 麻煩你幫我睇一睇呢個傷係幾時整嘅？個傷口冇流血，只係傷及表皮，應該係爪傷，唔係好耐之前嘅事。唔好意思啊，李小姐，我諗要請你返差館協助調查。如果你同意嘅話，我哋需要同你做個活體取證。冇錯，我隻手的而且確係 Annie 毀傷。睇嚟你哋都嘈得幾犀利喎！一隻手掌拍唔響，嗌交冇錯，要2個人先拗得成。但係傷咗隻手，只要有一個人出手就得。所以傷咗都唔代表我哋嘈得好犀利啊！咁你哋嘈咗幾耐啊？1-2分鐘到啦。佢發完一輪脾氣就翻返入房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冇見過 Annie 啊？冇。我自己有啲事出咗去一陣。當我翻嚟嗰陣，導演啱啱話睇 playback， 仲四周圍揾緊 Annie 埋位。到我見翻佢嗰陣，佢已經死咗。咁有邊個可以證明你出咗去 ？Eric 啊，係佢親眼睇住我走。阿 Sir， 我知道嘅都已經講晒㗎啦，你哋仲想知道我啲乜嘢？我哋唔係想知你嘅嘢，我哋想知係 Kelly 嘅嘢。你嗰日係咪親眼見到 Kelly 揸車出去㗎？係啊，我有見到 Cat 姐佢走咗。Cat 姐 ，Cat 姐 ，Cat 姐啊，份稿我翻譯好啦，不如我讀俾你聽，睇下正唔正啊？我而家趕時間，轉頭先。咁你記唔記得嗰陣係幾點啊？我諗大概係2:09左右啦。咁你見到 Kelly 出去，你有冇見到佢幾時翻啊？呢個我唔清楚，不過我記得導演嗌睇 playback 嘅時候 ，Cat 姐已經喺度㗎啦。係 OK 啦，睇 playback 啊！你幫我 call 阿 Mabel 落嚟，因為就快到佢啦。好啊，唔該。我記得嗰陣大概係4:30到。Eric 啲中文唔係咁好 ，Madam 你同佢溝通得嚟啊嘛。Eric 佢同你俾嘅口供都係一樣，話睇到你係2:09離開。咁我走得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李小姐未得住。冇錯 ，Eric 係話睇到你2:09離開，4:30睇 playback 嘅時候就翻咗嚟。咁仲有啲咩問題咧？因為你可以係走咗個幾鐘，又或者係幾個字。麻煩你坐翻低。請問你喺2:09到4:30呢段時間去咗邊度？有冇人見過你？你有冇不在場證據？我冇殺人。麻煩你同我哋警方合作，回答我嘅問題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喺2:09到4:30呢段時間，你去過邊度？有咩人見過你？你有冇不在場證據？我去過邊度係我嘅私隱，唔需要向你哋警方交代。你唔肯提供不在場證據，你唔想為自己洗脫嫌疑，證明自己係清白咩？ Madam， 我諗你有啲嘢搞錯咗。根據香港法律精神，應該係由你去證明我係有罪，並唔係由我去證明自己係清白。好啊，既然你唔肯合作，我哋唯有依照法律。你哋有權扣留我48小時，有2日嘅時間應該足夠你去揾證據證明我有冇殺人。但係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，你一定咩都揾唔到，除咗失望呢2個字。既然李小姐你咁熟悉法律程序，咁我都唔需要多講。Wilson， 你帶李小姐出去辦埋啲手續，扣留咗48小時。Come in。Sir， 我有事啊。係。Andy 潘嗰份驗屍報告出咗，佢因為俾把刀插穿大動脈失血過多致死，而空氣亦都證實咗係插喺佢肚裏邊嗰把刀。唔該晒。啊係啊，你幫我 Cat 錄完口供未啊？
我打個手提電話嗌飛咗留言嘅。佢好唔合作，口供又有隱瞞，而且又冇不在場證據，所以我扣留咗佢48小時作進一步調查。你懷疑殺死 Andy 嘅人係阿 Cat？ 如果你以法醫嘅身份嚟問我，我可以答你；但係如果你以 Cat Lee 嘅朋友身份問我，我無可奉告。點啊，添 Sir？ 咩得嘛？我哋喺 Andy 潘嘅手提電話度發現咗啲嘢，我同 Ivan 而家喺 ATS 度啊。阿Sam會同我一齊，我哋即刻落嚟。點啊，添 Sir？ 有咩發現？係咪得嘛？我哋喺死者嘅手提電話入面發現其中有一條片俾人 delete 咗。咩得嘛？呢度好清楚睇到死者生前係拍咗7段短片嘅，而家唯獨係冇咗003個段。咁都唔代表啲咩啫？或者係 Andy 覺得條片冇用，所以 delete 咗咧？條片啊冇用，我哋唔敢肯定，但係我哋好肯定咧，條片唔係 Andy delete。因為 check 翻 delete 嘅時間就係喺案發嗰日嘅下晝4點35分，即係喺死者死咗之後先有人 delete 條片。死咗人咁大件事都唔緊張，反而要 delete 條片，呢個人好可能係兇手。咁嗰條片 delete 咗可唔可以修復？得嘅，不過要啲時間。咁只要知道條片拍啲乜嘢，就有可能炒到個兇手出嚟。我估計呢個兇手唔係全心殺人，因為憑把兇刀嘅長短大細推斷，呢把兇刀應該係同案發現場台面上面嘅刀架係一 set。兇手似乎係一時衝動就隨手喺房度攞起把刀嚟行兇，就絕對唔係有計劃、有預謀咁帶武器去殺人。亦即係話兇手可能係現場任何一個人。到目前為止，根據證人嘅口供，就知道 Cat Lee 同 Annie 係發生過爭執，而且佢仲傷過 Cat Lee。Cat Lee 又唔肯提供不在場證據，所以我覺得佢嫌疑最大。呢一隻係表面證供，你係有力嘅殺人證據。點解你咁肯定佢唔係兇手？就係因為佢係你師妹？我只係覺得未揾到有力證據之前，唔應該妄下判斷啫。我都係循正常途徑去推測啫。而家拗咩都冇用啦，等條片還原翻，到時候咪有更多線索。點啊？隻手冇咩話？少少傷啫，冇乜大礙。唔好以為少少傷冇乜嘢，感染起上嚟會好麻煩。連你都覺得 Annie 係我殺嘅？係咪你殺？就翻俾警方查啦。我冇殺人，你信唔信？我信唔信冇用，警方信唔信先得。其實 Annie 死嘅時候，你到底去咗邊？既然 Annie 唔係我殺，我去咗邊度對單 case 根本就唔重要。重要，警方查案係講證據，你自己讀 law，你好清楚做啲乜嘢先可以幫到你自己。但係我都知道有啲嘢就算我唔講唔做，都唔會對我有傷害。既然 Annie 唔係我殺，警方根本就唔會揾到證據指證我。佢哋遲早都要放咗我又何必公開自己嘅私隱呢？你真係寧願繼續俾人懷疑，都唔將個事實講出嚟。呢個私隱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。係。OK， 既然係咁，我走先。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隨時打俾我。好啊，請我食飯啦。我就約你 exactly 39個鐘頭之後。阿 Sam， 哦，你都喺度啊？係啊，我知道 Cat 姐俾人扣留咗，特登嚟睇佢嘅。小姐，你可以入去㗎啦。我等多一陣先，我傾多幾句啊。OK。阿 Sam 啊，其實自從 Annie 死咗，我一直都想揾機會同你講一件事㗎。好啊，講啊。我同 Annie 係好姊妹，佢就咁走咗，我都好傷心。我知道佢好中意 Madam 妹呢個角色㗎。我諗如果換咗我幫佢演落去嘅話，佢一定會泉下有知，一定會欣慰㗎。呢件事你會同曹生講㗎嗬？唉，我諗你都係入去見咗 Cat 先啦。呢啲嘢遲啲再傾。喂 Sam， 阿軒，打你手提啊，飛咗去留言啊。阿 Pat 話你過嚟喎，我走得啦，兜埋你啊。我走得㗎啦，你等我執埋嘢，好快，走先。睇見你頭先個樣好似雙冇鞋玩劇走咁喎，點樣多謝我呢個救星先？我睇你而家個樣似有事相求啊！啊，挑通眼嚟喎！嗱，我今次實行咧就向高難度挑戰，
一於整翻隻法國砵酒烤血鴨。嗱，我一陣去中環街市買翻隻走地鴨先。買完走地鴨之後咧，我會落灣仔買翻啲靚砵酒。誒，你中意食甜品啊嘛？我再落跑馬地買齊材料，整 cheese cake 俾你食。不過今晚唔得，因為我約咗個編輯咧，要傾舊書再版嘅嘢，所以今晚絕對唔可以幫你試菜啊！咁啊冇辦法啦，既然你個評判都唔得閒啦，咁啊唯有靠我自己條脷啊！但係點講，你今日都叫幫咗我，所以我已經安排好㗎啦。我揾日咧會抽空一次過咧，一日3餐幫你試翻晒啲菜嚇。你係想報恩啊快啦，小遊下個禮拜4日翻嚟，我整唔到嘅一餐俾你試嘅。係咩？不過我冇所謂啊，最緊要咧就係個 Mabel 冇冤鬼咁纏住我得啦。你又唔好咁衰講到人哋冤鬼纏身咁。冤鬼咧就淨係夜晚先出沒嘅，但係呢個 Mabel 咧就24小時蒲頭。你知唔知佢試過好幾次咧，好夜打電話同我講，話想同我研究一下個角色性格應該點樣去演繹。喂，今次佢做正主角喎，你覺得佢會唔會咬住唔放？或者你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佢啊。其實我覺得你個 Mabel 咧就真係唔錯嘅，佢起碼對自己份工有誠意、有上進心、又夠積極進取。一有啲咩風吹草動啫，就即刻揾呢個原作出嚟爭取機會。佢都係想做好呢份工啫。喂，我睇你對佢印象唔差喎，要唔要下次傾嘢嘅時候叫你出嚟啊？叫我出嚟做咩啫？我又唔係原作者。不過咁嘅聲，我覺得你呢排個樣咧變咗。變咩啊？覺得你有運行。有運行？第一日開鏡已經死人啦，仲有咩運行啊？係行桃花運。桃花劫啊！你係咪買餸煮飯啫？幾點啊？家私閂門啊！係喎係喎，你真係唔得閒啊嘛？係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會後悔嘅。留翻俾我啊！拜拜，拜。喂 Hello， 小柔，喂，呢個鐘數你咪應該上緊堂嘅咩？點解有時間打俾我嘅？教授病咗啊，今日唔使上堂。咁咪可以乘機唞下咯。唞？嚟緊仲有3張 paper 要交啊。咁啊嗱嗱聲講呢句啦，咪邊度講得切下個禮拜翻嚟啊？哎呀！咩事啊？冇嘢，諗住準備個驚喜俾你啫嘛，你翻嚟咪知啦。邊個俾驚喜邊個仲未知，係咁先啦。拜拜。拜。阿添喺屋企啊，我哋住原定計劃。枉你一個神探，真係估唔到你教我晒啲咁老土嘅嘢。有幾老土啊？你知唔知咩叫橋唔怕舊啊？專家話驚喜就好似 mask 咁，要耐耐用下，唔理男同女都啱用㗎，咁先有滋潤。嗱，滋唔滋潤咧我就唔知啦，但係我就知阿添 Sir 陣間一見到你咧，一定會嚇到彈起啊！到步。我衰啦。你陣間幫拎行李翻屋企嘅時候，我唔該你記得小心啲。咁唔可以打兩個玻璃樽啊嘛，收到。記得啊。記住。點解你喺度㗎？諗住俾我驚喜你咯。Hi。呢位係叫我 Mabel 啊。Mabel。Hello。你有朋友上嚟，咁我走先啦。嗯。我嘅心願你好清楚㗎啦，你要對我負責任啊！信晒你。唔係你睇表面咁簡單嘅。得啦，唔使解釋喎。真係唔使我解釋。就係憑頭先短短幾分鐘，我有個肯定，呢個 Mabel 啊，同你一定冇嘢。嗯？第一，佢雖然着得好性感，但係佢着得好整齊啊。第二，就係頭先我撳鐘嘅時候，佢即刻衝出嚟開門，睇嚟似係你想為人解圍多啲喎。嗯。第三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樣，就係我識嘅添 Sir 係絕對唔會中意呢一類型嘅女仔。
真係了解我喎，因為我中意嗰類型嘅女仔已經企喺我前邊。好掛住你啊！我都係。讀完剖配翻嚟睇嘢，果然係仔細好多噃。梗係啦，我交咗唔少學費㗎喎。得啦，坐咗咁耐飛機攰㗎啦，你唞陣先，我倒杯咖啡俾你飲啊。喂，點啊？你真係諗住唔講俾我聽，你同個女仔咩關係？究竟發生咩事？點解你會對佢負責任啊？又話唔使我解釋嘅。咁我話晒都用咗5日嘅時間，趕起咗3份嘅 paper，你都可以提早1個禮拜翻嚟見你，諗住俾我驚喜你㗎噃嚇！而家真係有驚冇喜，你唔係諗住唔使對我負責任啊嘛，添 Sir？女人啊，就算解釋咧，都要 call 多2個證人出嚟㗎啦。Sam、Ivan。又話10分鐘，而家成半個鐘頭啊！咁我哋好識做嘅，小游啱啱落機，梗係要俾啲時間你哋拍拖㗎啦。我哋揾唔到車位吧？嚟叫嘢飲啦。唔該。Gin tonic 啊，唔該。唔該2杯。一落機就叫我哋出嚟，咩事啊？咪就係因為你啦。你有冇印象邊個叫梅伯陽？1998年石硤尾6座12樓嗰單姦殺案咧。嗰個16歲女學生？冇錯，嗰單 case 我負責。我哋喺死者身上揾到梅伯陽嘅衣物纖維、皮屑同埋毛髮，但係梅伯陽嘅口供就話，當時嗰個學生妹等錢使，曾經主動引誘過佢，但係佢冇落答。咁喺個死者身上揾唔揾到精液啊？如果係，咪可以驗到 DNA 咯。死者身上的確係有精液，但係精液入邊係冇精子，所以比對唔到 DNA。咁啱梅伯陽做咗結紮手術。同樣精液入面係冇精子，結果最後佢被判罪名成立，要坐15年監。咁有咩問題？喺6年後，即係04年，喺樂富同樣發生咗一單姦殺案，手法一樣。警方拉到個強姦犯，佢仲承認埋喺98年石硤尾單姦殺案係佢做嘅。咁梅伯陽咪真係無辜咯？法證好似到04年先有儀器。可以喺冇精子嘅精液裏邊採 DNA 嘅嗬。咁如果單 case 喺04年之後先發生，比對咗 DNA，咁咪知係梅伯陽無辜。咁係咪可以放翻出嚟咯？雖然我哋即刻幫佢翻案，但係好不幸，佢喺04年尾喺獄中病死咗。咁做咩無端端今晚查翻呢單 case 講？當年梅伯陽判監嗰陣，佢個女先得12歲，叫梅千。即係頭先喺我哋屋企出現嗰個女仔 Mabel， 但係佢都係仲未講俾我知，究竟 Mabel 揾你咩事啊 ？Mabel 咪揾我，係揾阿 Sam。Mabel 話佢爸爸嘅事係我欠咗佢，佢要揾我還債。佢又知我同阿 Sam 熟，想我幫佢講好説話。佢想做阿 Sam 嗰套戲嘅女主角。有個 target 係你喎嚇。佢唔知我住邊度啊？我未至於咁陰墮，話你同我一齊住。當日我就依正程序做，我問心無愧，係佢一廂情願覺得我欠咗佢嘅啫。總之點都好啦，呢單 case 咧我就唔理㗎啦，而家 pass 翻俾你啊。點啊爸？我問下佢啊，翻嚟再講。拜拜。阿爸問你幾時得閒翻嚟食飯喎？佢話有嘢揾你傾，你知傾咩㗎啦？哦，醜勢終須見外父啦，點實啊？男人醜唔緊要，最緊要有內涵。喺我心目中啊，添咩都係最好嘅。點啊 Henry？ 條片修復到未啊？仲未得啊 ，Madam。夠48小時我就要放人㗎啦，我冇時間，1個鐘都唔得。Madam 啊，你俾多10個鐘我或者得。咁真係放人啦 ，Madam。唔該。李小姐，你可以走啦。好準時喎 ，Madam。Sorry， 為咗證明我係清白，搞到 Madam 忙咗2日，白咗輪功夫，真係唔好意思。警方查案係份內事，冇話白做唔白做嘅。
不過如果做市民嘅可以充分同警方合作，我哋會事半功倍。咁唔知 Madam 口中嘅充分合作，包唔包括埋喺警方面前冇咗自己嘅私隱權？希望李小姐你呢一段時間盡量唔好離開香港，因為如果見我有咩新進展，我哋會隨時請你翻嚟協助調查。又係呢一句，不過都啱嘅。喺呢個時候，仲有咩好講？得唔得？就得㗎啦。啊？咦 ，Ivan 上咗嚟嘅？係啊，我今日 day off 啊 ，Auntie 叫我上嚟食飯。我今日咧諗住攞盞壞嘅燈去換啊嘛，咁我叫 Ivan 車我咯。好彩有佢陪我啫，如果唔係我無端端唔見咗千幾蚊喎。唉，個 sales 話係減價貨喎，咩貨物出門説不退換啊！佢好叻仔啊！佢駁到個 sales 咧冇嘢講啊！我都係講道理啫，貨物出門説不退換喎。呢啲免責條款咧，喺啲鋪頭自己定嘅啫。香港嘅法例第71章管制免責條款條例啊，係有管制呢類型條款嘅，目的咧就係保障翻啲消費者嘅。好彩 Ivan 識法律咋，如果俾着我咧，你知啦，我又怕麻煩喎，到時候咪就當破財擋災咯。法律本來就係保障人嘅權益，但係有啲人咧就利用法律斷章取義，為自己攞着數。Auntie 啊，搞掂㗎咯，你想擺喺邊度啊？哦，盞燈咧係擺喺阿煙床頭㗎，咁麻煩你幫我攞入去咧試一插得唔得？好啊。唔該喎。唔使。擺喺度好冇啊？其實舊間燈都冇壞，係我嫌佢火數唔夠猛啫嘛。阿媽係都要買，仲搞到咁麻煩添。你唔似為咗咁小事就咁掹整喎。咁呢個世界真係有啲人好離譜嘛，恃住自己識少少法律條文，就喺度玩文字遊戲，走法律罅。喺差館俾人驚親啊 Annie 潘丹 case 咯，嗰個 Cat 呢恃住自己獨攞出身，背後有個大老馬曹世川撐腰，完全都唔合作。你覺得佢係兇手？唔係我覺得佢係兇手啊，係佢嫌疑最大啊。OK， 佢口口聲聲話佢冇殺人，但係佢又攞唔出不在場證據。如果佢真係兇手嘅話咧，你遲早一定查到證據嘅。我對你好有信心。女啊 ，Ivan， 開飯啦，出嚟啦！嗱，開開心心食飯，話唔定心情好啲咧，就會好似眼燈咁，眼前一亮，會有新發現咧。寫晒名㗎啦！ Madam 你翻嚟坐下咪好咯，做乜咁破費啊？真係。好聚手喎，多謝。哇，好大件啊！哎呀，多謝 Madam。等我幫方明攞埋先。哦，好啊。啊。呢份咩都孖嘅。但係。即係咧，我知道你最抵得諗嘅，我買漏咗一份。哎呦 ，sorry 啊。我冇所謂嘅，係咪？你哋開心，我一樣開心。係啊，窒晒啊！呢份你㗎。死我以為真係冇喎。Madam 雖然走咗半年啫喎，但係一啲都唔似咪書咪度牛晒話。咩啊？直頭係靚咗啦。Madam 啊，其實咧你學咗咁多捉賊心得咧，幾時同我哋上翻幾課先？係咁易學啊 ，Madam 就唔使山長水遠去上堂啦。係啦。Madam， 你 CLB 幾時翻工啊？我哋成班幫你洗塵。我個假期仲未完嘅，仲有幾日。你揾到位 call 啊，我隨傳隨到。Yes， 有機會食餐好嘅。你想食一餐揾我過 Q 冇問題，但係冇側側膊企喺度唔做嘢喎，信唔信我對 Madam 投訴㗎啦？哦，做嘢。讀完書真係唔同啲㗎。Come in。好忙啊？嗨，都係咁啦，同你以前差唔多啩，坐啊。我以前咧就好鬼惡嘅，啲無謂人咧我就會趕翻出去，唔知你會唔會咧？咁我係未試過，不過啲無謂人咧都唔敢入兩間房。送俾你㗎。哇，好聚手喎！全部都係 Retiva 嘅香薰啊！係？你講過話香港成日冇貨買唔到啊嘛，你知女人最叻就係掃貨㗎啦。咁你真係送得合時啊！呢排做嘢做到成日都瞓唔到覺。查案還查案啊，記得學識放鬆自己啊！我會㗎啦，多謝晒。其實今次揾你咧，我有私心嘅，有嘢想揾你幫手。咩啊？我條伴娘裙咧冇人啱着啊，想揾你試下。好啊。口講無憑，我都揾張紙同你簽名作實先。哇！我啲信用幾時有咁差啊？你信用差唔差我就真係唔知，不過記性好好㗎嗬。你應該記得我哋第一次喺邊度見面，發生咩事㗎？ Sorry 啊，我諗我做唔到你伴娘啊。
我有嘢做啊，你揾第二個姊妹頂我啊，個 wedding party 我嚟唔到啊。做咗下伴侶可以為咗查案走咗去，我真係想知之後個新娘有冇睬你啊？都有嘅，不過都係3個月後嘅事。你睇下，我個人好惡又小氣㗎，我好憎人甩我底㗎。就算我唔驚你嬲啊，都驚添 Sir 嬲啦。我仲要靠法證幫我破案㗎嘛。咁一言為定啦。先進科技課今朝先啱修復好呢段片，係咪啊？唔該。段片淨係得22秒，而片裡面嘅人一直都冇望過鏡頭，好可能係偷拍嘅。你哋睇下。呢兩個係咩人嚟㗎？點解 Annie 要偷拍佢哋咧？佢哋同 Andy 嘅死有冇關呢？嗱，我哋分析過呢段片，你哋有冇留意到呢對男女後邊嘅建築物？喺窗外面嘅建築物咧，應該就係台灣嘅地標台北101大樓。佢當時咧應該就喺台北某一間酒店裏邊嘅。片段入面嘅女人係著名物理學家兼大學教授馮少祥 Dr. 風嘅太太，佢係波長嘅新貴。唔怪得咁熟口熟面啦。咁隔離嗰個男人唔係佢老公嚟嘅。你哋已經知道佢係邊個？本來就冇乜頭緒嘅，但係後來就留意到佢打住嗰條呔。呢個係亞洲物理學協會 Asian Physical Society 嘅 logo。佢哋上個月喺台北搞咗個交流會，日期 exactly 係呢段短片拍攝嘅日期一樣，而出席嘅包括有幾個大學嘅講師。片段入邊嘅人就係佢，佢叫李澤群，佢同 Dr. 風係喺同一間大學度任教，而且仲係 Dr. 風推薦佢升做講師嘅添。根據資料，今次嘅交流會 Dr. 風自己冇去，但係就派咗徒弟李澤群去。Dr. 風同李澤群咧係師徒關係，但係睇嚟似乎呢個師傅就唔知自己嘅老婆同佢徒弟有私情啦。阿嬸啊，即刻 check 下呢個 Dr. 風嘅太太同李澤群而家喺邊 ？Yes, madam。唔該晒。唔使。李澤群先生係咪？係，我係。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馬國英，今次嚟希望李生可以協助調查一宗謀殺案。入嚟坐先啦。唔知有咩幫到兩位咧？我哋揾到一段手機短片，想你幫我哋確認下嘅。片入邊嘅男人係你，而同你一齊嘅就係 Dr. 風馮少祥博士嘅太太。我哋已經 check 過出入境記錄，你喺上個月嘅8號去咗台灣出席一個亞洲物理學協會舉辦嘅交流會，而9號馮太就去台灣會合你。相信呢條片就係當時你哋俾人偷拍嘅。你哋點樣可以得到呢條片翻嚟㗎？我哋喺一宗謀殺案嘅死者 Andy 潘手機度揾到。請問你同呢位 Annie 係咩關係？我唔識呢個人。死咗個女明星登晒報紙嘅喎，你咁都唔識佢？唔係，我意思係話我好少留意本地新聞嘅。對唔住啊，我咩都唔知㗎，唔好意思。其他人嘅事你唔知啫，咁你俾人偷拍嘅事你知唔知啊？偷拍你嘅人有冇攞呢條片嚟勒索你啊？定係勒索咗你，你唔想俾錢，所以你諗辦法去解決。譬如係解決 Annie delete 條片，以為可以毀滅證據啦，係嘛？冇啊，我完全都唔知有啲咁嘅事。兩位請幫唔到你哋啊！條片係我 delete 㗎，唔關我細佬事。有咩就問我。李小姐估唔到你會同我哋警方合作喎。冇謂再兜圈，你係想知啲咩啊？你話 Annie 手機條短片係你 delete 㗎係嘛？冇錯，因為 Annie 用條片嚟要挾我。有一晚，我要將阿 Sam、Cherry 同 Mabel 一齊出嚟傾新戲嘅嘢。坐低冇幾耐，我就收到 Annie 嘅 SMS。佢話佢坐咗喺另一張台度等我，不道自願。咁我就過咗去揾佢，然後佢想同阿 Sam 坐埋一齊傾到新戲嘅嘢，我拒絕咗佢。Annie 你知曹生佢好緊張呢一套戲，不嬲都唔想咁多有礙事，所以呢個 meeting 除咗台前幕後嘅人之外，其他人係唔方便參與。好啦，我都唔想行開太耐，遲啲再傾。睇埋啲好日子走都未遲啊！估唔到啊！你嘅細佬都幾熱情嘅喎，上司嘅太太都啱㗎。今次我去台灣行 show，點都估唔到會遇到啲咁精彩嘅場面。好彩嗰個博士太都去過下幫，上過下雜誌。如果唔係，我都認佢唔到啊！你估嗰個馮博士見到呢條片之後，會有啲咩反應啊？嗬？
如果呢條片傳咗出去嘅話，我諗你個細佬都好難喺學術界立足㗎啦。最終我都讓咗步，俾佢同阿 Sam 坐埋一齊，但係估唔到佢得一想二。Madam 妹呢個角色我係志在必得嘅，只要你肯講一句，曹生一定會聽。曹生嘅嘢我唔可以幫佢做決定㗎噃。好，你唔決定，我幫你決定咯。所以 Debbie 死咗，原本大熱應該係 Cherry 嘅，因為你中間做咗功夫，所以臨時轉咗由 Annie 做女主角。我咩都俾晒佢，但係佢唔守信用，得寸進尺，點都唔肯俾翻條片我。你已經得償所願做到呢個女主角，係咪有啲嘢應該要俾翻我？家姐，你唔好當我係傻噶啦！你咁本事，俾得我做女主角，自然有辦法拉翻我落嚟啦。而家俾翻條片你，我先冇咁笨啊！等套戲拍完先啦。俾翻條片我！你放手啊你！俾翻條片我！放手啊你！我唔會俾翻你㗎！你放手！聽唔聽到？你再搶啦！你再搶，我戲都唔拍，即刻抌條片上網，到時睇下邊個接到。我警告你，你唔好咁過分，我都有底線嘅。你有底線，我都有我嘅原則。如果你咁硬嚟嘅，我隨時奉陪。就係因為佢唔肯俾翻條片你，所以你就殺咗佢係嘛？我冇，但係我好熟悉 Annie 嘅脾性，佢一定會繼續用條片嚟要挾我攞着數。所以開鏡嗰一日，我聽到 Rosa 話 Annie 唔見咗。導演啊，唔見 Annie 喎，但佢個電話咧就留咗喺間房度。我就即刻上佢間房 delete 咗佢電話裏面嗰條片。到我落翻樓嗰陣，聽到有人大嗌，先至知道原來 Annie 已經死咗。死人啊！死人啊！你話你冇殺到 Annie， 咁喺事發當日嘅下晝3點鐘到4點鐘呢段時間，你喺邊度？都係嗰句啦，我個私事唔需要向警方交代。我話過，證明你有罪係我哋警方嘅責任啊嘛。到目前為止，你哋淨係可以證明我哋呢住 Annie 手機裏邊嗰段短片。但係如果想證明我犯嘅係殺人罪，咁睇怕 Madam 你要再努力啲。最終誰擔當的主角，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掩沒，得知離開消失感覺。